大家好，我係姐妹。臨中更新咗好多新嘢啊，大家有冇試下？依家超好玩啊！佢多咗個新道具係變成噩夢，好惡㗎。同埋多咗個新武器啊，就係呢個小女孩用緊嘅木劍，佢打人好痛㗎，不過死咗。前面呢度我要搶人哋啲嘢先，紅色嗰粒就係執到噩夢藥水嘅人咯，我要偷襲佢，搶佢個噩夢藥水。死啦你！哇，正啊，就係呢個入夢藥劑啊，如果飲咗就會變噩夢噶啦，就嚟死嗰陣可以用。哇，我條血去到88啊！但係噩夢行得有啲慢，同埋佢嗰個瞄準有啲難打，好似用緊捉水炮咁。打回原形啦！噴死小女孩佢先。喺嗰度啊！唔准蝦我隊友，等我開個爆炸炸死佢哋。死啊！咁就贏咗啦。不過一條片好似太短啦，我第二條都係會變身噩夢㗎，大家睇下啦。去偷襲小女孩，我今次用嘅係木劍啊！打死佢！樓上嗰隻就係有噩夢嘅人咯，佢會顯示紅色㗎，全圖嘅人都望到佢。我要偷偷地偷襲佢啊！佢太緊張冇變噩夢啊！佢呢個情況俾人打緊可以變身，呢個就係野豬嘅技能咯。頭先起咗個罩嗰個。我就係死啦！我要變噩夢。噩夢條血呢，好似好陰影啊，幾多個印喺度就會厚啲嘅。我而家得400，同埋好快打回原形，行得又慢。如果大家面對噩夢，我建議你可以同其他隊一齊圍攻佢。如果得你自己一條友，你就走先。俾大家睇一條我單挑噩夢但係失敗嘅影片。就算你殺死噩夢，佢仲會變返人㗎。